有一拍車，有你拍經師邊入到場收樓下都拍車。然之後入到去都係撳佢就係抽水。啲人喺。即啦，如果我哋呢貼啦，你點樣買啊？你票咯。其他先啊。冇啦你個靠。哇！唔跳㗎。唔跳㗎。我見到咪近排喐下喐下咁咯。真係好勁。我係以前係咁。喂！媽就係，我咪答你。我以前係咁嘅啫。係啊。唔係啊，我跳咩？我講你得唔得？一嗨佢，面都紅金。攞嘢啦。咩？做咩？佢特別冚佢啊，用佢嘅單。我今日我要諗住啊，你個磨擦啊屌！你可唔可以再位啲？我做揾啲即刻你可唔可以再位啲？我要打人嘅嘢。你頭先俾你做咁多嘢，你唔可以識得企身㗎。我知啦。What did you do？點解我點樣跳舞啊嘛？我以前。都係咪冚佢咧？喂，女仔啫，梗係。你點樣我走啦。係咯。你可以對住個燈做啊嘛，大佬。我冚燈做咩啫？真牙就係咁嘅啫。係啊。點啊？點啊？你睇下。就係用你抽水啫嘛。對日本做俾你對日本。所以你有咩感覺呢？練下啦，抽水咁樣用㗎。跳。真嘅。冇啊。冇啦。我已經好。